今期咧分享兩個點俾大家啦。我哋睇翻我哋買業主依家今日就正式入場做裝修嘅，俾大家睇翻個裝修。第二個咧，目前咧211方咧，我講啊，我話要高樓層咧，就係要高樓層啊嚇。如果中意211方高樓層嘅話，不妨聯繫下我啊，66962377呢個 number 啊，可以聯繫我，一定高樓層係靚仔嘅嚇。Hello， 大家好，回翻我喂。今期咧，我哋嚟到我哋呢個維港半島啦，係位於十里銀灘啦，都係呢個惠州市惠東縣十里銀灘呢個地塊呢度啊。呢度咧係基本上成個海邊咧係最高端嘅呢個海景住宅啦嚇，由100方到200方啊，睇海同埋唔睇海。銀碼咧佢價單都差價係比較大，8000零蚊到16000幾蚊呢個價單嚇，都係大裝修嘅。今期咧分享兩個點俾大家啦，我哋睇翻我哋買業主依家今日就正式入場做裝修嘅，俾大家睇翻個裝修。第二個咧，目前咧211方咧，我講啊，我話要高樓層咧，就係要高樓層啊嚇。如果中意211方高樓層嘅話，不妨聯繫下我啊，66962377呢個 number 啊，可以聯繫我，一定高樓層係靚仔嘅嚇。不過咧，呢啲都得翻冇幾套嚇。如果興趣嘅真係可以聯繫我。依家咧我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呢個業主今日裝修開始打地，我哋睇翻我哋碧桂園拆出嚟嗰個質素係點嘅嚇。依家我帶你過去，因為咧嗰度太嘈啦，我嚟咗隔離呢個單位開圖。嗱，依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公攤嘅地方啦嚇，屬於2個 lift 嘅位置嚇。都睇到，琴日呢個我哋呢邊係做到保護嘅啊，呢個做到保護。然之後咧，我哋今個裝修咧係邀請咗我哋嘅呢個惠陽大亞灣做呢啲工裝最 top 嘅呢個團隊啊，知唔知啊？所以咧呢啲都係用咗重本嘅啊，同其他嗰啲裝修公司做嗰啲中端啊、中下端唔同，佢公司自己嘅定位咧都係做個中高端嘅啊，所以咧呢個房咧係比較有大一個參考嘅意義啦，俾翻大家嚇。OK。嗱，首先咧，如果要裝修嘅話，要去嗰個管理處嗰度報裝啦嚇。報裝之後咧，佢會貼翻呢個施工正常呢個證嘅，呢個係物業嘅嚇。最主要嘅話咧，今期就係話一個我哋仲有一個高樓層，仲係咧睇翻碧桂園嗰個拆翻嚟個質素係點嚇。嗱，呢個入咗嚟啦，我哋呢個入戶啦，睇到未啊？呢個入戶咧，佢呢個咧基本上咧同大家講翻，全部啊都係要拆要打嘅嚇。首先啦，我哋睇下呢啲拆嘅部分先，好冇？拆呢個部分先。嗱，拆咗呢個瓷磚咧，全部都唔要，佢成個瓷磚啊，包括嗰房間唔係嗰個叫咩露台嗰啲瓷磚都拆咗。嗱，啱啱咧我自己都私底下問咗呢個打呢個瓷磚嘅師傅啊嚇。就係呢啲啊，佢同我講嘅話咧，就係呢堆質素就麻麻地啊，就總結翻就係漿少沙多啊，漿少沙多嚇。但係咧，我踩翻呢個感覺咧，就係都係比較好食，因為佢呢個下邊嗰個泥沙啊，係比較多，漿嘅話比較薄少少咯嚇，就咁啊。其實碧桂園裝修呢啲精裝房嘅話咧，用係可以用嘅啦嚇，但係你話用我嘅材質啊同埋嗰啲質素啊，肯定會差好多，所以呢個業主咧都係基本上全屋鏟咗啊，鏟咗。嗱我哋睇翻呢個露台先啦啊，其實我哋呢個211賣緊嘅呢個露台咧呢套房最主要都係賣呢個露台嚇，先至影靚啲俾大家睇翻啦嚇。嗱，啱啱係落完雨啊嚇，所以咧風都係比較大。呢幾日咧要多少少有啲小颱風咁。哇！好大風，真係好大風啊！我都好期待就係佢成間屋拆咗重新裝嗰個效果，裝出嚟點嚇？呢套房咧佢花咗差唔多一套房嘅價單係裝修啦嚇。嚟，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啦嚇。睇翻我哋依邊嗰個房間嘅嗰個地板，因為房間地板都要拆嘅嚇。房間地板咧我哋有啲業主咧係唔係幾中意嘅，就係咧佢係用咗呢個係叫咩石叔地板啊，已經石叔地板呢個厚度咧係一個4厘，但係咧依家我哋房間呢度全部係拆咗，知唔知？
有個問題就係咧，有啲業主拆咗之後，話可唔可以自己鋪木地板或者瓷磚啊？大家睇翻啦，如果你拆咗之後咧，呢度啊係留得嗰個呢啲叫咩啊？叫嗰個厚度係唔夠，因為4厘，你隨便一個瓷磚嘅話咧，大約都要9厘咁厚啊嚇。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要拆，連埋呢個地板呢啲都打咗佢，重新鋪呢個地磚先得嚇。唔係話先拆咗呢個表面就可以鑲個瓷磚啦。鑲係可以鑲到咧就喺房間高呢邊低就咁啦嚇。我哋都睇翻，但係我呢個業主佢咧呢個係唔做嘅嚇，呢個廁所呢啲係唔使拆啊嚇，呢啲就係呢邊咧牆面啊同埋地板啊都翻咗嚇。我哋都睇翻呢啲質量點啊，呢啲咧全部都係漿啊嚇。OK， 其實依家每一個房間咧都係睇海，呢個211方每個房間都睇海。呢個工期嘅話咧，大約差唔多去到成10到11月份啊先搞得掂嚇。呢邊咧全部都係要拆嘅，呢度全部拆咗佢，重新搞。其實我哋有一個設計圖啊，但係咧業主就唔方便展示俾大家，保持一個少少嘅私隱度啦嚇。嗱，我哋再去主人房嗰度睇下，目前依家嗰個拆成點嚇？呢個廁所佢都唔會拆啊嚇，因為係按交流標準。呢個房間咧都係四面嗰個牆咧都拆咗，要重新刮嗰個上顏色嘅，呢個牆面都唔要嚇，加埋地板都係唔要嘅，同埋咧。佢呢個窗戶咧都係唔要嘅，窗戶喺度全拆，換全部雙層玻璃嚇。嗱，主人房呢度嘅話咧，大家睇翻啦，有個好搞笑嘅就係碧桂園咧，佢係咪做咗個背景牆俾個業主啊？係嘛？但係咧睇翻佢牆質係點嘅？嚟呢度啊，佢都係油嘅，呢個屬於油定係唔油啊？呢個唔係牆紙啊，嗱。嚟，你大家睇翻呢啲屬於咩？好似都係唔係牆紙喎？呢啲係叫咩？都係油上去嘅咯，刮啊！唔係幾襟用啊呢啲嚇。不過既然業主要大搞嘅話咧，就冇咩所謂嘅，搞爛佢係咪先？但係咧，你話用咧，佢係冇咩問題嘅。大家睇翻，如果佢真係做背景牆嚟用嘅話咧，都冇咩問題嚇。就可能有時大家對裝修嗰個搭配嗰個顏色咧就唔係幾啱咯，嗬，就咁啊。嗱，業主咧呢個廁所咧佢都係全部拆嚇，包括呢邊嘅地板嚇，依家拆咗啦嚇，呢個星盤都拆咗噶啦嚇，加埋呢啲都拆咗，全部拆咗，睇翻。嗱，今日咧佢係開工嘅第一日啦，就上嚟影翻俾大家啦嚇。關注我哋頻道，陸陸續續嘅話咧，就會更新更多嘅呢個裝修啊，包括我哋呢個業主收樓嘅狀態啊，房屋質素啊，我哋除咗呢個買樓賣樓之外咧，都要提供呢個裝修嘅服務嘅因為呢間公司咧係我哋自己公司，就ROI自己公司。揾到咗就係比較 top 嘅呢個裝修團隊先減介紹翻俾大家同埋咧裝修咧絕對有保證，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咧唔好驚裝修款打咗俾人哋人哋走佬因為我哋呢個工期咧就分咗3到4次俾嘅。入場嘅時候咧係俾咗2-3成啦，然之後中途就俾2-3成，後邊再俾2-3成。係咁一條龍過嚟嘅，唔會話嗰個訂金啊，或者就係俾80%咁啊，唔會因為呢啲銀碼標價比較高，唔會。你當然啦，你話做嗰幾個定制櫃呢個咧就冇所謂，都80%-90%都冇所謂因為你做個櫃噶嘛嗰啲銀碼唔高呢啲銀碼隨便都要成過百萬裝修嘅話，肯定係分期俾嘅。第一，對我哋業主一個安全一個保證啦，呢個肯定係咪先？第二話咧，你做到某一步就俾一步嘅錢，咁係
咁嘅交易方式係最好嘅，我係咁覺得啦嗱，記住買樓裝修可以玩耐成個10年都冇問題。同埋咧記住211仲要高樓層而且嗰個數字咧樓層數字咧都係好靚仔OK，今集就分享到依家，我係會玩耐，拜拜。